2100萬嗰陣啊，咁就開咗個盒啊，梗係要2200啦，係嘛？價格好難咗，個2600買翻嚟睇2200咯。如果同一隻嘅賣100㗎。裏邊咧係醫生佢呈現非分之罪嘅絕命險境終極人性嘅記者會，我係今日嘅司儀阿瑩，歡迎各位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嘛，好開心啊！今日咧我哋可以嚟到咧全新天地兒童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啊嚇。嗱，首先我想問下大家有冇支持我哋嘅劇集先？有啊，有睇到啊嗬。嗱，今次咧我哋嘅劇集咧就係咧由文秀慧去監製啦。翁倩瑩去編手，咁啊主要咧就係以6個單元故事咧去組成嘅，咁啊分別咧就係無面女屍啦、石棺禁戀、一擊殺機、危險遊戲、骯髒的子彈，以及啦恐怖情人啊，全部啦都係取材於咧真事喎。嗱，如果有睇到我哋劇集嘅朋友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危險遊戲呢個單元啦，嚟到今晚咧就會即將去完結㗎啦。之後咧，我哋就會咧開始一個新嘅單元，就係骯髒的子彈。相信咧內容都會非常之精彩，所以大家真係唔可以錯過啦。嗱，講到我哋今日嘅記者會啦，我哋就邀請咗好多嘅演員出席同大家見面啦，包括就係咧有骯髒的子彈第5個單元嘅演員，以及咧之後會推出嘅第6個單元恐怖情人嘅演員。相信大家都想快啲同佢哋見面㗎啦，所以咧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邀請佢哋出場同大家見面好嘛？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聽下先啊？係啦，我覺得可以再大聲啲嘅。我哋咧一齊以你嘅掌聲同埋歡呼聲啦，歡迎我哋一眾嘅演員。首先有請梁浩佳，你嘅掌聲喺邊度啊？好，李啟傑、家俊、偉聰、翟威廉、黎燕莎，好小心啊！好，及項美娜，我哋繼續有請有張彥博、連人江欣怡、子成個鄭子誠、何佩嘉、譚海琪。阮厚忠以及劉佩賢阿妹，歡迎晒咁多位。首先我哋咧排翻好我哋個位置啊，俾我哋全部拍影張相先。好，呢個位 O 唔 OK 啊？大家上排使唔使向佢哋嘅左邊？係上排向你哋嘅左邊行一步，呢個位 OK。好，跟住我哋大家有咁多位，我哋可能記得親密少少，係啦，記得親密少少。跟住咧一齊咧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傳媒朋友先嚇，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傳媒朋友。好，跟住到大家嘅右手邊先，望一望大家嘅右手邊。跟住我哋望翻去中間，繼續中間。好，我哋繼續中間先啊，望住正中間。好，望埋你哋嘅左手邊啊，左手邊我哋見到好多現場嘅粉絲佢哋嘅手機啦，我哋都要照顧到佢哋嘅需要啊，一齊望下佢哋手機位置。好，大家都影到啦嗬。好，我哋最後望多次正中間手機嘅位置，相機中間下面。
OK， 好 ，thank you， 唔該曬咁多位。嗱，其實我哋劇集《非分之罪》咧，自播出以嚟咧，都深受我哋好多位觀眾嘅關注啦。再加上我哋一眾演員嘅落力演出啦，引起網上邊咧好大嘅迴響同埋好評㗎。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除咗台上面有咁多位嘅演員啦，一陣間會同大家咧去推介嚟緊嘅單元故事嘅精彩內容之外啦，今日咧我哋都特別咧邀請咗咧幾位好重要嘅嘉賓。嚟到現場啦，話要有好消息咧，要同大家公佈，我哋真係要俾大力啲嘅掌聲去歡迎我哋幾位嘅嘉賓，包括有我哋嘅劇集監製 Amy 姐黃心慧，以及我哋單元三一億殺機嘅幾位演員有偉哥陳偉、徐榮以及陸秀儀，歡迎晒三位，歡迎晒三位。好，呢個時候我哋俾全部朋友影張相先，好唔好啊？好，我哋睇下我哋係阿博可能轉過嚟我呢邊少少嚇。好，跟住偉哥，我哋可以褪佢一步嚇，係啦，Amy姐都可以褪佢一步。好，跟住我哋第一排嘅大家一齊向後，小心啊！好，咁樣 O 唔 OK？好，我哋呢個位置 OK 嘅，我哋一齊望住正中間嘅全部朋友，我哋一齊咧俾個 E 好嘛？我哋跟個 Amy姐，我哋一齊 B 又得，嗱一齊俾個 like， 一齊俾個 like。好，望住你正中間。跟住到我哋右手邊嘅全部朋友，右邊。好，跟住望埋左手邊度好嘛？我哋左手邊嘅相機。OK， 正中間再嚟多張，正中間再嚟多張。我見到我哋一眾演員咧，其實已經俾晒 like 咁樣啦，即係知道啦，我哋真係有好多嘅好消息咧，要逐一同大家公佈㗎。首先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咧，將我哋第一個喜訊係啦，將我哋幾個喜訊就交俾我哋一眾嘅演員啦。而第一個喜訊咧，就想麻煩阿偉哥。偉哥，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公佈第一個喜訊係乜嘢咧？我哋一齊嚟睇下先。哇！我哋非分之罪最高收視有22.6，非常之開心。好，跟住第二個喜訊我哋交俾阿翠榮，麻煩你幫我哋揭曉啦。我哋一齊睇下先，3、2、1。我哋非分之罪嘅觀眾人數有，阿榮，你幫我哋觀眾嘅人數有146萬啊！非常之開心。好，我哋第三個喜訊，我哋交俾秀儀幫我哋揭曉。哇！呢個就係我哋非分之罪成為上週最高收視節目。掌聲，恭喜晒，多謝晒啦！我哋現場咁多位嘅觀眾啦，家庭觀眾亦都多謝就你咁多位演員嘅支持啦。呢個時候我哋見到咗好消息，都要俾我哋全部朋友啦，影翻呢張嘅咁開心嘅相先啦嚇。好，我哋俾我哋揸住呢3個好消息啦，俾我哋嘅全部朋友繼續再影多幾張相先。真係要衷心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嚟緊咧都仲有啦，好精彩嘅單元故事，所以大家咧要記得繼續啦去收睇。好，我哋個牌咧可能要向前去，係啦。好，我哋繼續中間啦嚇。好，我哋望我哋右手邊嘅全部朋友嘅相機。OK， 大家都見到啦嘛？好，我哋現場咁多位觀眾，可唔可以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台上咁多位嘅演員，真係咧好辛苦拍咗一套好精彩嘅劇集俾大家。咁喺呢個時候咧，當然我哋要請下我哋嘅 Amy 姐去同我哋，可唔可以分享下？交俾你。喺度咧，我真係好開心。我首先要多謝廣大嘅觀眾啊、網民啊支持啦。係。咁佢哋中意睇我都開心。其實咧，我哋都覺得即係呢個功勞都唔少得偉哥、徐榮。其實個個唔使到睇，佢哋呢個咧係特別9個鐘嚟。係。咁其實咧嚟緊咧，我哋仲有除咗今晚咧。有一個好懸疑嘅結局嘅，即係危險遊戲。係。究竟邊個殺咗吳文咧？係。仲有啲斷嘅。咁咧嚇，咁跟住落嚟咧，嗰個安裝啲子彈係一個
你哋都估唔到嘅一個黑色夾埋嘅兩集，係咁啊啲演員都係令你有啲驚喜嘅，都特別嘅。咁啊仲有咧就最尾嗰個有啲恐怖情節，即係有啲玄學嘅嘢，恐怖情人，係咁啊都有一啲好奇特嘅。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我哋，繼續睇。好多謝 Amy 姐，你俾掌聲 Amy。淨係聽到佢啱啱講完咧，已經好期待啦，再可以希望快啲可以上到咧餘下嗰兩個嘅單元故事。當然啦，偉哥、徐同埋秀儀喺度啦，都可以分享下你哋嘅感受啊！多謝你哋咧帶出一個咁精彩嘅故事俾我哋嘅。偉哥，首先當然係要多謝 Amy 姐啦，係啊，做咗個咁好嘅劇本出嚟俾我哋啦，咁啊我又好開心可以遇到我哋同劇裏面嘅所有嘅演員都真係好俾心機，大家都好落力啦。尤其是多謝 Madam Law 啦，係冇佢咁好火氣，我哋都唔會咁拍得咁有力水啊，係啊，冇錯。好，徐榮。多謝觀眾嘅支持啦，多謝 Amy 姐啦，多謝我戲中嘅拍檔啦、個女啦、太太啦、我仔啦、老豆阿媽啦，同埋製作團隊，同埋所有有合作過嘅演員啦，大家都好努力喺呢度付出咗，多謝各位。Thank you， 好，秀儀真係好多謝，首先真係多謝 Amy 姐，我好耐冇拍劇啦，多謝佢信任我俾呢個角色我，跟住之後我都多謝張家咁多位嘅，即係呢個低能老豆係真係好搞笑，跟住同埋佢咧喺戲入邊咧都係要靠佢，其實靠老豆，跟住先會有翻戲俾我，跟住大家先可以交流到各樣嘢，所以都真係好多謝老豆啦、阿媽啦、嫲嫲啦，仲有死咗嘅細佬啦，仲有死咗嘅阿爺啦，多謝咁多位，同埋幕後團隊真係好勞苦功高喎，即係所有攝影啊、導演啊等等都多謝晒你，同埋多謝觀眾咁多位嘅支持。都要多謝你哋幾位嘅，因為咧我見到咧網上面都有好多好評啦，亦都大讚嘅秀儀啦。你係咪見到好多好好嘅 comment，你都好感動啊？係啊，真係好感動啊！因為其實要咁即係要觀眾佢哋去留言，其實都係一個力量嚟㗎嘛，即係佢哋要花佢個心思去留言，所以都真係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我都有記喺心度，多謝咁多。好，相信我哋觀眾會繼續支持你哋，可唔可以再次俾啲掌聲我哋4位先啊 ？Thank you， 多謝晒。呢個時候亦都可以先請4位可以到台下休息一陣先啦。Thank you。好啦，咁啊頭先咧，我哋都聽到啦 ，Amy 姐都已經咧預告咗啦，嚟緊啊，我哋咧都會有一個好精彩嘅單元㗎。今日我哋又會點寫得有啲精彩嘅片段俾大家率先欣賞咧？呢個時候，不如我哋一齊睇下片先。你老豆咩？講乜英文啊？扮鬼佬啊？你講下仔嚟㗎咋？點解你啲人未做嘢啊？你明知收入幾蚊就係諗我㗎啦，係咪想我行先佢一步啊？阿叔無機一卷，十官簡訊，保鏢又多，想揾人殺佢嘅成本都好高啊！咁就得個200蚊不盡嘅，有時真係幾難揾殺手啊！同我講錢，我要咗你幾耐啊？放心，夫局，殺手已經揾咗㗎啦，時機一到。一落我大，數機決死無疑。先生，快啲！唔好意思，阻住咗你哋。邊個叫你入嚟㗎？出翻嚟啦！係知道出翻。細佬我飯我真係食碗面飯碗底，我啲錢留我，你大錢嚟，你幫我懟落去。嚇？你係我大佬嘅大佬？話你大佬個大佬個大佬啊！我諗佢細佬有副公民趴街，佢搞到我條聲仔，我大佬叫佢幫我做嘢。啲國際要靠住時間啦，細佬我仆街啊，喺度放流料，話要平均數冧我啊，就叫我攞錢出嚟請殺手賄賂翻佢嘛。原來佢就偷偷地揾錢請你呢個木嘴嚟賄賂我，你話佢抵唔抵死啊？天㗎，冇人嘅，我明明聽到手機鈴聲㗎。都冇聽錯，可能你太緊張聽錯咧，或者老公已經喺房上面等緊你，不如咧你嗱除翻制服俾我，然後上翻揾你老公好冇？哇！你睇下，咁即係證明咧上一手房係女人嘅啫，好正常啦。你除翻件衫俾我先咯。condom啊！
你係用過㗎。一個女人嘅男朋友係好健康嘅事嚟㗎。你除翻件衫俾我先啦。喂，房間房。知知啦，知。衰佬，你幫我做乜嘢啊？哇！喂，衰佬，衰佬，你踎喺度做乜嘢啊？我哋俾支咪佢先。我都唔記得咗有啲音樂。衰佬，你做緊乜嘢啊？嗱，踎喺度呢啲咧，成日都會有發生嘅呢啲事情。係。係啦，而家呢啲應該就係一個誤會嚟嘅。係。係咁啊，通常咧遇到呢啲情況咧，我哋都要諗一個辦法去解釋。係。最緊要係老婆高興啊嘛。其實我係咁啱佢嗰個位置，就多手執房。哇！你呢個解釋，阿蘇源，你信唔信啊？呢個解釋啊？所以你見我咁嬲，佢梗係唔信啦。但係我想話，我哋呢一個其實偶遇咧，偶遇出嚟咧就唔知點解會發生咁多呢啲小插曲。咁所以大家記得留意咧，就係按咗你字眼，究竟咧我哋兩公婆點解會牽涉到喺一宗咁重要嘅案件？係。而呢一件事咧，會唔會都係有關係咧？係計謀咯，因為真係咁啱得咁貼啦。冇錯。係。不過可以唔使再播呢個樣。我覺得幾得意啊！但我想問蘇源，因為今次咧你個飾演個角色咧係一個貪錢嘅角色，係有冇啲咩難度啊？你覺得？真係好難。真係好難，因為佢本身好有錢嘅，佢唔貪。哦，係喎。係因為我覺得人咧咁當然係會貪㗎嘛，係。咁所以即係點樣去控制呢種慾望咧，亦都係有個技巧嘅，我都係學習嘅。唔好咁樣望住我啦。OK， 我都學習，我都學習。我哋可唔可以喺現場即刻聽到阿蘇源可以再演繹多一次衰佬嗰句啊？你個衰佬，你覺得去咗邊啊？hold 住，hold 住，hold 住呢個樣啊！影翻呢一張相先，呢個衰佬究竟去咗邊同埋做啲咩咧？大家當然要繼續咧密切留意住我哋咁嘅單元電視啦。Thank you，唔該曬兩位。跟住我就想問下欣欣啊，欣欣係。好可愛啊！你頭先一直咧都幫佢解釋翻咧所有嘅可能性喺度。其實你我想知今次你個角色係啲咩先？同大家解釋。其實我係一個阿嬸嚟嘅，係即係我用阿嬸心態做嘅，係一個酒店執房嘅一個員工嚟嘅，係咁同埋家境咧都係有經濟嘅問題嘅。哦，係啦，即係老公就爭錢，個仔又唔爭剩嗰啲，係。你而家呢個角度入翻戲先嚟㗎，入翻去嚇。咁你話家境嗰個問題係咪即係其實係你會攞咩都攞去賣嘅？係㗎，因為即係你同同伴路嗰陣時，當你執到一啲嘢，你第一時間係唔會諗係即係犯唔犯法，係諗以後嘅變錢啦，係咁我可以冚翻筆數，就係好傻咯。係，所以有啲人要留意住究竟你喺其中入邊。係啊，係嗰啲好出人嘅嚟㗎。係啊，佢拎啲咩去賣啊？係啊，同埋頭先嗰場拎住個花嗰場咧，係其實我屋企背咗好耐劇本，因為我驚拍嗰陣時會笑啊。竟然係因為呢一場機。係啊係啊係。OK， 好，咁我哋就留意下啦。咁啊，跟住我呢同阿子成哥傾偈，子成哥 ，Well，同你講嘢而家要繼續 Well。係啊，喂，其實喺片入邊咧。係咪啊？炮哥要落我俾佢殺佢？唉，呢個阿哥真係，但雖然我好彩榮咁樣，即係咁同我偉哥咁善心旁演出，但係 Amy 姐都待我不薄，佢俾咗個炮哥我。係我同炮哥有着千絲萬縷嘅關係。係。原本我係幫佢做嘢嘅，但係你睇佢點樣對我㗎啦，咁我即係。受到咁多抑鬱咧，始終要發泄出嚟嘅。係。咁你仲冇問題啫嘛？我就點解佢要殺你啊？點解佢要殺我啊？係啊。因為你有陰謀咯。梗係唔係啦，我表面上佢睇唔到嘅，但係唔知邊個衰多巧，咁所以佢先知道。我本來計劃好周詳，呢啲一定要睇先知道。係咪啊？但係你頭先講到就話覺得 Amy 姐係益你啦，其實我反而覺得佢應該係益咗阿婆曾遠學。佢同阿炮哥，佢嗰場喺床上面嘅用個床戲啊，勁啊！哦，呢啲其實我已經好暈嘅，因為我唔知拉到咁低㗎，我真係唔知喎。炮哥話：喂，係咪得㗎？嚟一嚟，你
就咁樣。我可唔可以加幾個詞啊？原來都咁，原來都真係幾白嘅喎，可以反光嘅，即係公司唔使反光板，可以打。係咁啦，就好開心啦，同咁多前輩一齊玩啦，一陣間嘅。同埋即係好耐未試過呢一套劇裏面有咁多演員係一套劇拍攝咁啦。係咁講翻我角色，其實咧因為呢啲懸案咧就不宜透露太多嘅。咁大家頭先喺片頭都見到有好多好精彩嘅片段。咁最緊要就係估下我哋究竟邊一個兇手，邊一個殺咗人，係咪？咁呢個先最重要。係，你好好啊講呢句，咁邊個係兇手，邊個殺咗人？點解我會話好好咧？因為咧，我哋以下落嚟呢個遊戲咧，正就係要估呢一樣嘢啦。呢個時候，我哋真係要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首先將我哋嘅道具咧拎到嚟台上面先。大家我哋見到有幾張凳啦，第一張凳喺度啦，跟住同埋有幾把槍啦。咁呢個 game，俾翻個西馬位先。呢個 game 係點樣玩嘅咧？我哋頭先幾位演員咧，大家應該都話係一人一支槍嘅，係啦。你好似俾人射咗個嘛？佢哋揸槍嗰幾位咧就係殺手嚟嘅，而咧我哋張凳呢個位置，我哋坐喺張凳上面呢個位置呢個人咧就係人質。咁我哋首先咧，我哋會玩3 round 呢個遊戲，就係首先人質會坐喺度啦，跟住後面幾位殺手咧，佢哋就會一次殺一個咧對住個人質開槍。呢個人質係唔知邊個對佢開槍，佢就要估究竟係邊個開槍殺佢咧。我哋第一位嘅人質係子成哥。冇錯，而家我哋隊都離開啦，我哋可以晒。大家要迴避一下喎。嗱，我哋幾位殺手咧，因為唔知。你哋可以咧坐緊，你哋係咪一人企喺一個位置先係嘛？嗱，子成哥，你平時有幾多仇口而家？冇乜嘅，我一路都覺得待人不薄嘅，但係佢哋點待翻我真係唔知。我做得明佢哋已經。一陣間咧，你就會感受到佢哋嗰粒子彈咧射到你嘅背脊。哦，咁都好，我啱啱想叫佢唔好射頭啊！唔使驚啊，唔痛㗎，唔痛㗎，係打冇眼喎。但我哋玩之前，大家可唔可以擺一個好嚴格嘅 pose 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翻張相？你哋小心啊，下邊佢有機會中流彈㗎嚇。係啦，我哋擺一個最嚴格嘅 pose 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張相。O K，你可以㗎，果然入戲啊嚇！嗱，你睇唔到後邊，我見到咧後邊咧有啲人咧就用支槍對住你個頭啦，有啲人咧就對住你膊頭啦。提一提後面4位殺手，喺度提一提後面4位殺手，記得一陣間真係射背脊好啦嚇，淨係背脊好啦，唔好周圍亂射，因為都可以射得好遠㗎。好啦，如果你哋準備好嘅時候，子成哥你開始標下究竟邊個對你開呢槍？射背脊啦嚇！你哋4位商量好未？佢哋傾緊啦。你驚唔驚啊？子成哥而家？我驚。驚唔驚啊？佢哋好似派出咗一個都幾兇狠嘅一個。係啊，咁兇狠，後邊佢個都好善良喎，冇乜理由嘅其實。係啊，你哋準備好未？佢哋喺度研究緊。唔使講咁耐喎。嚟得啦。好啦，嚟得啦。準備請呢位殺手射背脊，係射背脊。哦，射咗啦已經。邊個話唔同嘅話？唔同啊！係邊個啊？嗱，根據我推測，嗰子彈係由個右背呢度穿入去嘅。係。咁好明顯咧，個角度就係由左邊嗰個人將支槍拎到去右邊，又射我嘅。哦。所以你嘅答案係海琪。哦。哇！呢個邏輯係咪好準啊？好似㗎，好似大，好似真係啊！好似估錯咗。好似係咪你啊？喂，我純粹用邏輯推論嚟攞咁嘅邏輯。Sorry，係咪你啊？係啊！好叻，你就係冰石。哦，多謝。其實柯南，你已經啦，而家我走得啦。好啦，係啦，我哋第2位人質係阿博啦。係嘛？你支槍可以交俾阿子成哥啦。如果受報仇啊？嗱，根據頭先阿子成咁樣去推測，你又可以感受下。你哋4個傾一傾啊，究竟你哋邊個嚟開槍？唔準打頭啊！係啊，唔好打屁股啦！傾好啦嘛，係嘛？好，阿博準備感受啦。我哋係咪要拉我哋支槍？係。咦？我哋再傾過。佢話拉又話係喎，因為吹大板啦，真係。我哋換個人。換第2個，好。準備。嚟，準備。
開唔到。準備，你唔放手，佢啲槍點準備射嗰種感覺先係出血。準備1、2、3。哇！好緊要嚟嘅呢個，好緊要。你估啊？首先咧就係粒子彈咧，飆到啲咩啊你？就按到一個穴位。痛唔痛啊？我見你。嗰個穴位咧就有少少鼻。我覺得佢係由右邊射過嚟嘅，右邊射過嚟第二位，但係又好似係最左邊嘅，即係我哋最左邊嘅呢邊射。咁你嘅決定最後嘅。但係我又覺得子成嗰個眼神又唔只係射嗰個無辜嚟。你嘅最後答案係？我最後答案係欣欣係咪你？你同大家講，我見佢嗰個穴位唔係好通。OK。所以你幫佢通佢。我講咗。恭喜晒，你啱咗啊！恭喜晒，好叻啊你！咁犀利嘅，咁容易估嘅啦。好正。好，呢個時候我哋請第3位嘅人質，有請蘇怡請坐。哎呀，大家唔好射我老婆啊！唔好啊！唔好啊！咁由你自己操刀啦。哎呀！你啲槍交俾我先，阿博交俾你。嗱，因為咧，雖然你今日好靚啊嘛，可以射到佢嘅背嘅，我哋就射頭。你有3個位置，如果唔係西山，即係坐前少少。係啦，少少。有啲空間。頭先我講咗少少。因為佢哋要射你有3個位置，係啦。你哋有傾下啦。你哋會唔會嚇？大家唔好咁樣對佢啦。你射睇牌先。你哋調一調位先。我哋洗下牌先，係啊，好，算啦。我唔容許你哋咁做。我哋交換座位。OK 啦嘛。係嚟啦。好要拉啊。OK 好，蘇怡你準備好咯。準備好。好啦，交俾你啦。殺手請。哎呀！好有氣啊！好交到氣啊！4位殺手。我望下啲槍線，邊個會拉條雞？點解射都可以有？點解射都可以？係你，我覺得唔會係你。你又知？你要唔要試下？知啦。你已經拉咗雞啦嘛？誒咁聰明嘅你話呢個邏輯。你一係一係佢呢把槍唔同。喐都冇用，把槍開唔到啊！點解係佢？點解係佢？踢嘅時候，我覺得你積埋好多咧。好多一月打俾媽嗰啲咧。冇錯，其實真係我，因為佢喺劇裏邊撞破咗我。係，所以你而家撞衫。不過最後咧，我哋究竟會唔會我哋嘅感情會唔會回歸咧？就一息唔待啦。所以真係你係冇錯，跟住我恭喜晒，俾你長城。好叻喎！你哋真係撞㗎咋？諗到3個中晒。3個都中晒嘅。佢哋單元有默契啊嘛。好犀利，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你哋個單元啊嘛。我哋再自己再多啊。係啦，請點解我哋繼續留台嘅？因為我哋都繼續一齊同其他演員傾偈。OK，好。呢個時候咧都想邀請翻我哋頭先啦，喺台上面嘅其他另一個單元嘅演員咧一齊嚟到台上面先啊！有請咁多位，係啦，即係恐怖情人呢個單元嘅其他演員。好。不如我好呢個時候咧邀請翻我哋恐怖情人嘅幾位演員嚟到台上面啦，一陣間我哋都會同佢傾偈玩遊戲㗎啦。但係呢個時候當然我哋都要睇片，我哋需要嘅精彩片段先，我哋去片。想放棄我啊嘛，唔使人講。
搞個怪飛，好笑咯！啲人係你搞㗎，你究竟想點啊？小明啊，我講開你學會啦，你下次啲嚟唔好亂嚟啦。不過咧，佢住咗一段好短嘅時間，以後都冇人住咯。點嘅？你見過怨婦嗎？哦，好似見過。定我自己撲咗落去咧？咦？即係你覺得係要睇下，都未知，佢而家都未知。佢而家都係啊，究竟佢好亂啊？係。喂，同埋頭先喺度睇嘅時候，開始睇嘅呢條片嘅時候咧，我哋大家都到哇，你好後生喎！頭先咧，佢哋話咧 ，Amy 姐咧啲邊個咧？係啊，最尾係佢啊！的確係㗎，即係頭先話 Amy 姐代理北角啊，係最北角都係我，係因為好有幸福啊，係啦，咁又頭先見到阿思婷啦，就係阿 Moon 啦，同時係有個好特別聲，我特別中我嘅阿媽啦，生姐啦，咁頭先有幾多同阿個聲好似有啲嘢咁樣啦，所以基本上呢個單元裏面所有嘅女性都係同時轉嘅。哇！究竟你同幾多個女性有段關係㗎？咁複雜嘅你？係好撲朔迷離嘅，咁就同每一個關係咧都相當深嘅，我只可以咁樣講。OK。咁到底恐怖情人係咩事咧？邊個先恐怖情人咧？咁啊，大家睇啦。係啦，會話俾大家知啦，當然就。OK，究竟邊個係咧？大家自己睇啦。咁本來我想問下，你又覺得阿 Nick 入邊放咁多段詞，你點睇咧？我點睇啊？我覺得珊姐生咗一個好勁嘅男仔出嚟咯，即係可以迷到咁多。即係萬千少女咁啊！冇辦法㗎，睇咁靚。係咯，真係辛苦你啦！你最緊學得你好大壓力啊！即刻。其實我會覺得個劇即係除咗係由友芳呢個角色咧去圍繞住呢一啲嘅身邊咁多女士啦，其實都係好有原因嘅。即係究竟係即係點解佢會惹火咧？係啦，究竟其實佢係一個渣男啊，定係佢其實即係佢係冇定係其他狂風浪蝶湧埋去咧？呢一個咧就可以我又幫你講説話，都唔可以怪晒你嘅，除咗你靚仔之外，係關我事㗎，其實係會安排嘅咋。我信啊！你而家講呢句説話，你單憑頭先睇嘅片段，大家自己睇啦，到時冇錯。係，珊姐，我想問下，你又點樣形容你呢個仔咧？
喺呢個恐怖情人裏邊，我就飾演係阮浩中嘅媽媽。係冇辦法啦，最緊要就係我個仔，我仔咁靚仔，一定係好多女㗎啦。哇！你大要保護我個仔。OK， 點都係撐佢㗎啦。珊姐啊，咁我想問下你最中意邊一個女仔啊？哇！你好尷尬喎，呢個係個地方啊！呢個心抱真係關到冇一定啊！你翻到嚟想珊姐咁答啫。係我糟蹋佢，我唔珍惜佢。冇糟蹋冇糟蹋，大家遲啲就會知道點解冇糟蹋。OK， 好，啟南哥，係你又係個角色又係點樣嘅咧？阿潘啊，你話阿珊姐生咗個仔好靚咩？你都好犀利啊！一出嚟嗰位思婷就係我侄。阿芳，你點解咁對佢㗎？嚇？我對佢好好喎，佢成個血手插喺我嘅手度喎，佢點對我啊？依家係。我見到，不過其實有樣嘢好奇怪，即係恐怖情人，就係香港人。點解我個女係台灣口音嘅咧？呢個就恐怖情人啊！呢個就係恐怖之處。去咗留學。OK， 鬼聰大哥，咁你嘅角色又係點樣咧？先我一路睇緊嗰啲劇情咧，嗰度唔關我事嘅。係，咁你選擇啲咩嘢？因為咧係阿監製呢條先，佢將我變咗去前世。哦。咁所以呢一套片咧係真係如果有一路再一路睇落去，一定要去追到最嬲啲，真係好恐怖。我依家講嘅成嗰啲日本啲劇情，你諗下一個女仔嚟結婚緊，佢哋着一套畫。跟住佢自己係一個方式嚟嘅，真係講起晒先。係啊。咁我哋當時拍嗰時候咧，就係真正咧係即係有啲持續。咁但係就你哋要留意嗰個畫面，有啲持續喺度嘅。你知唔知你咁樣講完，我哋呢啲都冇點講。係啊，我依家都唔緊啊。總之點都好啦。咁我嘅角色咧就係做阿 Amy 姐拱到我去前身嘅時候咧。我係一個偷呃拐騙者、奸淫邪盜者一個道士嚟嘅。係啊，係最衰嘅呢個道士嚟嘅。咁無論點都好啦，咁呢個咧就要留翻咧係大家慢慢去欣賞。交翻個咪俾我哋。好，知道。靚女先。Thank you， 唔該曬，偉聰大哥。嗱頭先咧，我哋咧睇到我哋個片段嘅時候咧，大家可能都睇到個第一幕啊，都見到阿 Nick 咪喺度畫畫嘅。既然咧，我哋今日嚟到宣傳活動啦，咁係都要咧俾大家咧去畫下展示你哋嘅畫功。呢個時候咧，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將我哋嘅道具咧搬上嚟台上邊先。咁我哋咧就想請幾位演員啦，阿 Nick 啦、阿 Moon 啦、學聲啦、珊姐同埋啟南哥，你哋幾位見到啦？大家有幾張畫紙啦，同埋啲畫筆喺度啦。你哋幫我哋畫啲咩咧？就畫出你哋心目中嘅恐怖情人嘅樣，究竟係點啲樣嘅咧？恐怖情人啊，你哋係咪要諗一諗？我見阿 Moon 啱啱咧即刻聽到係話恐怖情人，佢望住阿 Nick 喎，唔知呢個眼神係咩意思咧？你驚唔驚我眼神？我眼神係我劇裏面畫畫好叻，我現實畫畫好渣嘅。我就喺度諗緊，你都要畫㗎咧，嗰啲哇！你咁抽象嘅呢個樣，我樣抽象。係咯。我見阿珊姐好快咧就已經咧畫咗。喂，好難畫喎。喂，啟南哥，你啲畫功都唔錯喎。呢個樣係點啊？我未落過筆啊，你俾我畫咗先啦。嗱，大家而家未睇到啦，但係跟住我會形容咧，阿珊姐你呢個究竟係咩意思咧？佢呢個位置點解會係呢個形狀嘅咧？仲要係呢個咁樣嘅顏色？咦？阿羅聲啊，我知你想畫乜嘢喎？你係咪睇得電視多啊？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羅聲咧嗰個畫工係幾咁有趣，幾咁分裂啊！至於人嘅畫工都唔一樣。阿 Moon 你嗰個阿 Moon 你嗰個粗眉隻眼會唔會又細咗啲啊？點啊？你隻手畫大隻眼，你又加緊啲咩喺度啊？你一路講一路畫啦，唔該。我覺得咧，頭先有人潑過水啦，所以依家咧已經。但我唔係好知你畫緊啲乜嘢。呢一個咧，我話我真係太差啦。阿 Moon 你嗰個，你
你嗰個好似有啲呼之欲出嘅感覺。哇！大家陣間一定要睇下珊姐畫嗰個樣，我好想知佢究竟係諗住邊個嚟畫㗎呢個？點解你哋畫完未啊？肯定你搞掂未？就咁樣先啦。就咁樣先啊！都唔會再好㗎啦。點解都唔會再好啦？我覺得大家都好想快啲睇下佢哋個畫抽象。阿妹，首先我哋其實唔好俾大家睇住。OK， 係啦，我哋一陣間數1、2、3，大家一齊咧跳出嚟俾我哋下面嘅觀眾一齊睇下究竟停一停啦！你哋覺得究竟佢哋係畫緊邊個？我哋畫呢啲先嚇。等我同大家一齊睇下先。好，我哋工作人員可以拎走我哋個道具先。咦？嗰個冇着衫嘅喎。嗰個就威廉嚟喎。係咯。好，大家準備好未？如果準備好嘅話，我哋1、2、3一齊跳。你睇下究竟你哋係畫緊邊個？準備1、2、3。哇！我想話羅生呢個一畫嘅，一睇就知道呢個係畫緊邊個啦，係嘛？你個恐怖情人點解會係佢咧？其實咧，我係想畫阿珊姐嘅。但係咧，珊姐太過美麗啦，我覺得我畫唔到佢嘅神髓。係。佢都係媽媽級嘅代表啦，咁我就畫唔到法師奶咯。你個恐怖情人都幾 Q 喎。係啦，其實我就係想係阿珊姐，因為我知道珊姐喺劇入邊嘅角色咧，係要攬住個仔瞓覺，愛個仔愛到要攬住佢瞓喎，個仔已經咁大啦，係咯，攬住佢，係恐怖啊呢件事。你又講得啱喎，冇錯。OK， Big Sam 俾你過。OK，海南哥，你其實又真係畫得幾靚仔，仲要有好大隻添喎，有腹肌喎，有。但係呢個點咧？有埋偷學得跳嘅喎。我唔知係咪錯配咗，個頭就正風嘅，但係個身好似有威廉嘅。但我見佢係冇着衫，但係又打煲呔，所以咪就係你咯。仲有條底褲咧，三角嘅。不過就冇腹肌，所以幾恐怖啊！因為係啊，恐怖係啊，所以恐怖最恐怖咯。OK， 所以呢一個係你係諗住邊個嚟畫畫嘅樣？個心味就一年。個樣咧？個樣都係成個。好中，好中嚟嘅原來。哦，OK， 好啦，咁我哋又睇下珊姐嗰個。珊姐究竟你個心係想佢個係心形？真係冇辦法，我咧即係幾時咩時候我都係諗住我個仔最緊要。你唔係話呢個行啊？呢個係個仔嚟嘅，係啩？係嘅。嚇？對一對你先，邊度似啊？我對個仔，原來個仔。哇！喺我唔喺我身邊嘅時候咧，呢度係吸你牙嘅。哦，好凌厲喎，仔原來對我。咁佢個鼻點樣解釋係心形？呢個係我啊，好愛我。唔好咁愛我。呢個傻仔型咁啊！你講完又真係有啲似喎，佢都。OK， 我哋其實嘅點子堂。好，阿官，係你係畫緊邊個啊？我呢個就係我嘅前夫啊，我都係畫號中嘅本身上，係啊，但係唔知好似係咯，唔係一個聰明係都幾似佢啊，係咯，係咯，好藝術啊！咦，好似你喎，咦，望下又好似似喎，其實你係諗緊佢嚟畫嘅。唔係，但係佢隻眼點解畫住？佢隻眼點解咁細粒嘅？因為嗱，佢呢個好似咧人畜無害咁樣，但係咧其實咧佢就係即係最中意溝女啊，係啦，即係渣男嘅代表就係咁嘅樣㗎啦。係，你哋唔係認啊嘛？我覺得你真係畫緊就好中咯。我個角色講一句，我覺得反駁。OK， 咁啊，原來大家都係揀就好中，咁好中你會唔會畫翻自己啊？唔係啊，頭先咧佢跟潑我水。哦。係啊，雖然頭先先明好似好恐怖咁啦，但我覺得佢潑水呢下咧太有故事咧入邊，因為我係畫配家，但係有呢一個紅色呢塊嘢。係咯，係咩嚟㗎？我畫得太差啦，其實我想畫頭先個紅衣女孩。着裙係裙下嗰個，即係我覺得呢一個角色咧，其實係。喺我哋呢個單元裏面咧，係有佔咗非常重要嘅位置。OK。係啊，所以到時大家，因為頭先阿偉聰大哥都有講啦，有前世啦。係啊。咁呢個角色其實同前世今生都有啲關係。
哦。咁大家到時可以估下最後呢一個係邊一位？喂，你既然話你係話緊阿樂星，咁樣變得企落去，係似唔似樣啊？所以落去摸一摸究竟似唔似樣咧？你哋又覺得啊個鬢邊似嘅，佢個鬢邊似嘅，係啦，我覺得都似嘅其實。頭先我喺度睇佢畫嘅時候，我都喺度估究竟一下佢究竟係畫緊邊個咧？嗱，即係基本上幾位演員嘅。大家都係諗住阿 Nick 嚟畫㗎啦，因為佢喺入邊係一個渣男啊嘛，係咪？我諗大家都係畫我啦。係啊，所以呢個時候咧意義好大，係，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覺得咧應該要呢個人出嚟指一指你。呢個時候，我哋請我哋今日呢位嘅神秘嘉賓，即係陣間佢會出嚟咧指一指你，驚唔驚？你覺得咧？你覺得會係邊一個出場咧？我覺得除咗 Amy 姐走出嚟，就唔係應該冇人治到我嘅。係咪我哋有錢？哇！我唔想再俾呢啲嘢講住啊！在今生有因果，今生一定要還翻你所有嘅債。所有男嘅都係淫字不能留，所有女嘅亦都係水性楊花，所以今套劇咧係呈現晒出嚟，咁我哋應該要綁翻住佢。呢個時候交俾你啦，先幫我哋綁住佢哋。今生有因果，好啦，唔好念咒咯，驚啦，毛管戙啦！我哋要攞住號中同喺劇中同佢有關係嘅幾位嘅女士，我同佢冇關係㗎。講啊！學生，揾啲自己。要用啲特別嘅講法，使唔使㗎？咦，你好熟喎，可以，我問下先，我學咩？你有冇份啊？好，你幫個女。跟住你阿妹你都有份嘅喎，你唔好做得我煩我，咁你走開，綁住你哋。所以咧有因有果，雖然咧佢靚仔，但係佢今生咧都係同翻上一世一模一樣嘅。所有嘅靚女亦都係非常之痛苦，人生最緊要今生就要做活好當下。多謝晒你。呢兩聲，但係呢個講法會唔會太鬆啊？使唔使講得咁啲啊？你哋幾個，即係背對背嗰啲咧，背對背嗰啲咧，4個係有圍住個圈嗰啲背對背，睇一齊晒嘅。係啊，4個人一齊背對背嗰隻咧，係啦，我覺得好似咁樣。4個背對背都幾啊？即係大家4個一齊東南西北咁樣企啊！真係啊！洗衣機咁樣啊！洗衣機東南西北咁樣企啊！咁你哋可以慢慢轉啦，你哋慢慢轉，我哋好似會演啊！咁你可以繼續演經啊！冇錯啦，其實咧我係一個偷呃拐騙借嘅一個故事，但係咧我覺得你今日要做咗你啦，不如唔好，因為咧我唔能夠喺你嘅方面咧係參與嘅。好啦，今生有緣我哋玩得好好，人要上去，好，清理解封啊！好，可以解封啦！恭喜你啦！希望你唔會再做阿渣男啦，肯定。係，好啦，辛苦晒，唔該晒咁多位演員，再哋俾啲掌聲我哋咁多位老婆啊！大家我哋咁努力宣傳啦，都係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哋嘅劇集《非分之罪》啊！咁我為咗咧答謝咧大家嘅支持啦，其實我哋今日咧亦都準備咗一啲紀念品咧送俾現場咁多位嘅觀眾噶，邊個想要啊？邊個想要啊？大家可以同我哋揮揮手啊！一陣間咧我哋落到台咧就會咧派發我哋嘅紀念品送俾大家㗎啦。咁呢個時候咧，不如咧我哋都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已經準備好啊！嗬，準備好嘅話，我哋有請我哋咁多位嘅藝員同事，我哋一齊可以入到台上面，派發我哋嘅紀念品送俾我哋咁多位嘅現場觀眾，我哋一齊出發！亦都喺度咧要再次提提大家啦，繼續支持我哋逢星期1至5晚上8點6翡翠台播映嘅《非分之罪》。亦都喺度咧，要再次咧多謝晒我哋咁多位現場觀眾啦，同埋傳媒朋友啦，去出席我哋今日嘅活動。最後亦都要咧多謝咧全
重新啲嚟演繹啦，去提供場地俾我哋咧都係今日嘅活動嘅。咁啊，手藝全部我哋可以收意思食好未？子齊，係，好認真啊！呢個冇見啦，係，打最後，亞記都唔好難嘅機會，呢一個係你哋咁你而家手你走啊嘛？係啊，間唔中啊，有啊，我攞你。
你呢張有冇啊？有啊。